咁其實早喺呢個2019年年尾嘅時候呢，我就發現自己個鎖骨上面就多咗一粒嘢啦。做過好多好多唔同種類嘅 check 之後，最後就確診係呢個淋巴癌啦。佢嗰個種類名稱呢，就係叫做何傑金氏淋巴瘤。咁其實一開頭呢，我知道確診咗之後呢，其實我就冇即刻去行西醫嗰條路嘅。初頭試咗一啲自然療法啦，同埋食中藥嘅。咁過咗一段時間，覺得個效果未如理想啦，亦都情況亦都有惡化。咁所以最後都係決定行翻西醫嗰邊嗰條路啦。咁一開頭用最普正常嗰種化療藥啦。咁後來咧，亦都會試到呢個免疫治療啦。咁跟住再最後咧，就係試呢個標靶藥啦。咁其實一路每一段階段咧，都係越嚟越好嘅，